今日終於出太陽啦，仲唔到我拋頭露面。今日車主介紹咗我嚟河邊嘅一間猛嘢嚟食嘢啊，就係對面嗰度啦。但係當我以為佢係食河鮮嘅地方嘅時候咧，但係其實佢嘅招牌菜係鵝城，我睇得出佢對自己啲鵝好有信心。哇！咁靚燒鵝啊，梗係下邊整把火，慢慢燒佢，再揀嚿多肉啲嘅，嚟慢慢浸佢，得啦，差唔多啦，再搭配埋呢個靈魂酸梅醬，慢慢飲佢，好啦，有得食。屌啲醬落多咗啫，有啲酸，正啦！我睇得出咧，佢對佢嘅燒鵝有信心係有佢嘅道理嘅。啖啖咯，夠大嚿啊，有啲汁射出嚟嗰啲感覺係一定要用射字。一邊射樣出嚟已經。生蠔煎蛋入邊真係好多生蠔，入邊仲有啲尖椒喺度。呢種口味攞嚟送飯，簡直就係兩個字一流。嚟到雲州呢啲江邊嘅地方咧，食河鮮就梗係冇錯啦。不過好似我啲咁懶嘅人咧，通常就唔係好中意攣骨嘅，呢樣嘢就啱晒我哋啲懶人啦。煎魚頭蟹、魚頭、魚腩，大嚿大嚿肉，骨就唔多嘅。冇骨咧，先可以令到我更加專注咁去嗒佢嘅味，慢慢嗒佢，再配埋靈魂冰味，正啊！湘菜冇乜特別啦，喺呢啲人傑地靈、空氣又咁好嘅地方，一定係爽甜噶啦，係嘛？同我諗嘅一模一樣。一共就4個餸，我哋係食咗218蚊嘅，咁嘅消費大魚大肉，有蛋有菜有生蠔，貴唔貴唔知啦，反正我覺得就幾好意頭呢個數字。根據我多年嘅經驗咧，介紹得食嗰啲店好食嘅車主，一般台車都用得唔會太差嘅。冇錯，呢部我又收咗翻嚟啦，22款嘅 Model Y，一手車選咗20寸大鈴，舊年換咗4條新胎，全車隱形車衣，威固隔熱膜，唯一要彈嘅可能就係得個公里數9萬公里，依家係378公里，咁佢對應嘅百分比咧，依家係93%，除以93%，所以佢對應充滿電咧就大概係406公里嘅。其實要彈公里數嗰啲人咧，我都唔知有咩好彈。因為咧，呢部行咗9萬公里，佢充滿電咧，個標顯都係400幾，咁可能5、6萬公里啊、3、4萬公里嗰啲 Model Y 充滿電個標顯又係差唔多，所以咧公里數大少少，我都唔知有咩好彈，所以4捨5入呢部咧就係冇得彈，都係嗰句15萬幾，中意你就買。